張生，你嚟同我伴奏好嘛？好。去啦去啦去。喂，同作興好啦，你千祈唔好真係愛上佢啊！各位飲勝句。你同佢打針，醫生，佢點？我時常都話叫佢唔好飲酒食煙噶啦，佢又唔聽我講。佢個究竟係咩病嚟啊？嚇？佢個係肺病嚟。嚇？哎呀，死咯！咁閒情逸致欣賞啲玫瑰花，冇嘢。我睇見呢朵殘嘅玫瑰花，我想起白玫瑰。嚇？喂，你真係愛上咗佢啊？唔係，不過我好同情佢。切！你咁嘅名女人，人好似花咁，今日開，聽日謝啦，有乜值得同情啫？嚟，我去參加個紅舞女嘅晚會啊！咩話？咁而家你嗰班人而家唔捧白玫瑰場嘅啦咩？我有咩所謂啫？邊度有酒飲，邊度有得玩，我就去邊度啦。咁我就冇你呢班人咁閒情逸致玩啊！真係。哦，咁我揾第二個啦，啊，再見嚇。嗯。